大家好，我係 UC Crafter，咁今日就係嚟到玩呢個 Livebot SG game 嘅，咁我就係嚟玩呢個 Spleef 啦，因為我有一集就玩 Hunger Games 咧，就係唔記得咗，同埋係咁輸，所以就係冇擺上去 YouTube 嘅。咁呢集我哋就係玩呢個 Spleef game 啦，係啦。咁我哋不如而家就係去玩橙 game 先。橙 game 好似全部 game 都有，我真係唔知。而家有冇新 game？哇搞錯，咁快閃咗過嚟，冇人喎。嗱呢個咧就係應該係一個 Super Mario 嚟嘅。如果想即係嗱，記住喎，我而家玩緊呢個手機版。如果想玩呢個 server 嘅話咧，咁就要去佢嘅，你要去打佢個 IP address 啦，同埋個 port 嘅 IP address 同埋個 port 咧，我就會寫喺下邊留言啦，係咯，下邊噶啦。咁我而家一個人都冇嘅，咦唔玩啊！我哋玩呢個就係冇得玩，一個人都冇咗咯。做入安寧，哇，其實好大聲啊，唔好意思大家，好大聲。仲有23秒，有3個人，叫天先。唔知咬咩咧？打錯。零頭，不開笑。好，而家就係一個人都冇死嘅。我小心喎！咩啊？隱形 ！Oh no！ 哇！已經死咗。唔怕再講，再嚟過。今次玩都係橙啦。睇書法吧。唔知佢玩咩？搞錯冇人應我。仲秒4秒3秒2秒1秒開始。開始。覺得超快，快過頭。哇！走佬。走啊！好嘢！我而家贏咗啦，真係好容易玩，所以我就較中意玩呢個 Spleef game 嘅。睇下先，我哋不如而家試下玩呢個蛋糕，我都未玩過蛋糕點玩。好嚟啊 ！waiting for player， 我搞錯一個 player 都有啦，30秒，叫天先。Hippo， 唔知話咩咧？點啊喂應人啦！搞錯唔理人真係。哇！好多人，實死人啊！喐得嘅佢，唔公平喎！已經有人跌緊落街啊！哇！
個第4，應該唔會有人 cheat 啩？真係有人 cheat 喎！睇下 no cheating。你都掘我笨。喲啊！住佢，搞錯！哇！真係好慘。壞啊咁樣。唔好掘我，千祈唔好掘我，唔好掘我啊！我而家上緊嚟，呢個就係 Liveboard 要改善嘅地方，因為啲人可以出千㗎。你知唔知佢咁樣就可以成功上返去？咁又冇人知喎，你望下，所以呢個並唔係一個好方法。好啦，而家係冇嘢做嘅，就等人啦。哦，有人啦，10個關，好容易。其實呢個好悶，但係我唔係同 Liveboard 講啊。嗱，Liveboard 千祈唔好鬧我 ，OK？ 嗱，如果中意呢樣片嘅話，俾 like 啦；唔中意咧都俾個 like 啦，千祈唔好俾 dislike，OK？ 咁同埋，如果有人想同我一齊玩 server 咧，咁其實我都可以開一個 server 嘅。咁 IV 嗰啲 pod 嗰啲我就未開嘅。咁咧，其實有冇人可以話俾我聽咧？可以點開 server 係無限日子啊？我想知道咧點樣開 server 係唔可以無限日子？我平時開嗰啲咧 server 咧，全部都係幾日嘅啫。Invisible， 睇點嚟睇點嚟睇點嚟 ，Invisible，又嚟 Invisible， 冇人見到我 Invisible， 而家咪 Invisible， 睇點嚟，拜拜。搞錯去咗邊？拜拜。哇！救命！哇！黐線，死人啦！抓自己啊 ！Invisible 啊！搞掂。好，而家剩翻我同佢。要追你啊！no！ 點解啊？明明我贏㗎啦嘛！唉，有輸有。睇下先，其實3個都玩過。咁其實不如我哋而家試下玩咧，我唔得喎，又要早上翻去。咁不如我哋今集就咁先好冇啊？係咯。嗱，記得如果中意我啲片，訂閱我同埋俾個 like， 就算唔中意都好，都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唔該晒。好啦，多多訂閱，多多支持。好啦，拜拜，記住訂閱我啊！